請問大家信心重唔重要啊？ Is faith important? How important is it? 有幾重要咧 ？Rate it。如果你覺得重要嘅話，1分最低，10分最高，你俾幾多分咧？嚇？100分哦！人哋1至10，你俾100分嘅你，1至10分你俾幾多分？9分，9分。OK，好。咁如果你覺得9分或者10分，甚至100分咁重要啦嚇，咁我哋如果要學信心，向邊個學？向邊個學？我哋真係要上查經班啊！真係嚇，因為聖經真係有啲薄弱喎嚇。我哋2026年係要成長年啊，大家要學多啲聖經。係好啱啊！阿 Jo 係向亞伯拉罕，佢以前嘅名叫做亞伯蘭啊。咁佢嘅稱號就叫做信心之父 ，The Father of Faith 啊。咁邊個話佢係信心之父啊？係聖經話，聖經邊度話？真係要讀經啊，唔讀唔得啦。咁咧，佢係以色列嘅先祖第一人，佢本身原籍嘅，佢個鄉下喺邊度噶？係吾珥 ，very good， 哇！呢個真係好啊。吾珥即係邊度啊？係啊，真係咪唔識啊？原來猶太人嘅祖先第一個人係伊拉克人嚟喎，哇！你估都估唔到，係咪 blow your mind 啊？係咪？咁今日我哋睇一睇，如果佢係信心之父啊 ，Abraham 就係 the father of faith， 咁你學信心就學佢咯。咁今日我哋睇一段咧，我哋叫做蓋棺定論。咩叫蓋棺啊？揼咗個棺材，即係話咧佢已經。即係已經certify 咗啦嚇，咁所以我哋睇翻佢嘅一生咧，佢唔會再改變噶啦。咁今日就睇一睇，喺羅馬書第4章17至20節，短短4節啫喎，有個好清楚嘅 description 咧，就係講緊佢成個人嘅。咁啊，我讀一節，你讀一節啦。亞伯拉罕所信的是那叫死人復活、使無變有嘅神，佢喺主面前作我們世人的父。如經上所記，我已立你作多國的父啦。他在無可指望的時候，因信仍有指望，就得以作多國的父。正如先前所說，你的後裔將要如此。嗱，咁係喺呢度講嘅。Exactly 話佢信心之父咧，就冇呢個 terminology 喎，但係話佢係多國之父，但係同信心咧 relate 咗嘅。咁啊，大家睇到啦。他將近100歲嘅時候，雖然諗到身體已經好似死咗咁啊，撒拉即係佢老婆啊嘅生育已經斷絕，冇辦法生仔噶啦。佢嘅信心還是不軟弱，並且仰望神的應許，總沒有因不信心裏起疑惑，反倒因信心裏得堅固，將榮耀歸於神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佢就被譽為叫信心之父咯。我哋打開佢嘅生平，我哋睇新約對佢嘅蓋棺定論，但係我哋要理解新約點解咁講，我哋要翻去舊約睇佢嘅歷史。我簡單講，亞伯拉罕係用佢嘅一生去定義咩叫信心嘅。所以如果你認為信心重要，你唔睇亞伯拉罕嘅生平係唔得嘅。咁今日就睇啦。咁我分3點嘅啫，分3點睇。第一點就係亞伯拉罕，佢開頭就充滿咗艱難噶啦。Abraham's difficult beginning 佢開頭已經係啦。咁原來咧佢有3兄弟嘅喎。咁你留意下，喺呢個創世記11章講下，哈蘭死在他本地加勒底嘅吾珥，即係佢嘅祖籍啦。喺父親他拉之先。咁所以亞伯蘭嘅爸爸咧叫他拉，有3個仔，亞伯蘭、拿鶴同埋哈蘭。講俾隔離個聽，亞伯拉罕嘅他拉3個仔係邊3個啊？係啊，但係有一個咧就早死啦，就係哈蘭早死。咁啊，跟住個仲講喎，咁亞伯蘭同拿鶴各娶妻啦。亞伯蘭嘅妻子叫撒萊，後來改名叫撒拉啊。咁亞伯蘭後來就改名叫亞伯拉罕。撒萊不生育，沒有孩子。嗱，簡簡單單咁講啫。第一，
佢講咗幾樣嘢俾你聽。第一，呢個家庭開頭係一種悲慘嘅遭遇，係咪？頭先我哋講咗啦 ，Abraham 係咪嘅 originally came from Ur， 即係嗰個叫吾爾，其實係 locate in present day Iraq， 喺今日嘅伊拉克嘅地方。咁佢其中一個細佬咧叫哈蘭就死咗喎，所以爸爸就好傷心，將佢哋由呢個吾爾嘅地方帶咗上去咧哈蘭嘅地方，可能係紀念佢啦。短短經文介紹第二樣嘢好凄涼嘅，係介紹乜嘢嘢咧？咁樣睇到啦，撒萊不生育，沒有兒子。嗱，咁佢哋本來喺吾爾住嘅，就搬咗上去咧哈蘭呢個地方，跟住咧再落埋後邊咧就係以色列地。一陣間我哋再睇到呢個搬遷嘅。好嗱，簡單頭先講啊嘛，撒萊咩話？嗱，冇仔生，即係廣東話講。咁我哋今日講撒萊冇仔生，我哋會講兩個字 ：So what？ 係嘛 ？So what？ 冇仔生咪冇仔生咯。今日好多人都唔生仔㗎啦，係咪？我見過啲教都唔生育㗎，係一結婚嗰日已經話明唔生㗎啦嘛。So what？ 大佬啊，而家唔係今日啦，係幾時啊？呢個係亞述帝國啫，唔係亞伯拉罕城，係公元前1500年啊！即係由而家倒數3500年。喂，嗰陣時冇仔生，大唔大件事啊？大件事。點樣大件事法？佢係被社會遺棄，佢認為係被神明咒詛，社會地位下降，俾人睇唔起嘅，所以一冇仔生就睇唔起啦。我細個帶個女朋友翻屋企，我阿媽第一眼睇佢睇邊度？係啦，咁核突嘅，你哋即刻做埋啲動作添。點解？係啊，好冇生養啊嘛。咁中國人嘅諗法同呢個中東人好似，我哋就話不孝有三，不孝即係唔孝順，有三樣嘢。咩叫無後為大啊？係啊，冇仔生就是最大的不孝啊嘛。喺中東一樣啊，係被咒詛嘅。最慘你知唔知？佢首先個名叫 Abraham， 亞伯蘭，譯出嚟響希伯來文嘅意思咧，就係榮耀的父。廣東話叫做好威水的老豆。所以人人叫聲佢咩？亞伯蘭，亞伯蘭，好威水嘅老豆，好威水嘅老豆。點知佢係冇仔生，凄唔凄涼啊？即係好似舉個例，如果我阿媽改我名叫黎光輝，點知我老到老暈嘅黑緊食，日日喺街邊度隔離嘅，喂，阿黎光輝，阿光輝，好核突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冇仔生，叫做榮耀嘅父，好威水老豆，真係唔掂咯。嗱，呢一個係一條刺嚟㗎，對亞伯蘭。第二係咩啊？原來咧，嗱，第一佢嗰個家庭已經悲慘啦。第二，老婆冇仔生。第三啊。聖經冇乜交代，不過我哋知道吾爾係個拜偶像嘅地方。He lived in a culture filled with idols， 好多偶像喺度嘅。喂，響呢個拜偶像文化，點解亞伯蘭會信耶和華嘅咧？啊，老實講，聖經冇交代嘅。不過你可以想象，一定俾人排斥噶啦。我香港嘅教會有間分會。有個妹妹咧，中四中五就信主，本來好敬虔，但係翻出嚟都喊嘅。點解？因為翻到去學校，啲學校嘅同學笑佢係耶穌 L 啊！大家知唔知呢個字啊？嗱，唔識嗰啲就係老嘢嚟噶啦嚇，係啦，耶 L 啊嚇，其實係半粗口嚟噶嘛，係咪？哇，佢好難過啊！今日翻嚟就喊，佢嘅導師又不斷鼓勵佢，就係咁咯。有兩個傳說嘅。咁係咩傳說咧？咁樣第一個傳說咧就原來佢嘅即係有文獻咁樣記載，佢老豆他拉頭先講咗啦。其實 he's a priest， 佢喺個地方係祭司嚟嘅 ，and an idol maker， 仲係做偶像嘅人嚟嘅。咁啊，亞伯拉罕咧，即係亞伯蘭細個已經同佢講：你做咩成日做偶像咧？咁樣嘅嚇。有一日佢老豆出咗去，有個阿伯咧就走嚟買偶像啊，咁啊揀咗一個。咁亞伯蘭一同佢講下文獻記載，佢話 You already 60 years old。阿伯睇你個樣都60歲啦，係咪？你買呢隻偶像 ？Yeah, this idol was only made yesterday。喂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走嚟買，你60歲人，你走去買個偶像，呢個偶像
琴日先做好咋，我老豆，你買嚟做乜啊？即係你明唔明？即係佢喺度倒緊米，點解？因為佢有個好正確嘅耶和華信仰咯。啊，有一日翻嚟仲搞笑呢一個嘅記載嚇。咁啊嗱，呢啲就係當時中東嗰啲偶像而家掘出嚟嗰啲嘅模樣啦。咁啊一翻嚟嘅時候，佢老豆會面青，因為佢做偶像啊嘛。所有啲偶像冚唪唥碎晒一地，唯獨一個中間最高大嗰個咧就企咗喺度，隻手仲揸住碌棍喎。佢就好大聲嗌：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咁樣。咁啊亞伯蘭咧就衝出嚟：阿仔咩事啊？咁樣。咁亞伯蘭就指住呢個大嘅偶像，係佢做嘅，佢搏死晒隔離嗰啲咁喎嚇，係佢做嘅咁喎。咁我問你，你係老豆你點啊？你係點啊？你係老豆。所以就佢話：They are nothing。喂，佢哋係冇嘢嚟㗎，佢點會識搏啊？即係佢嘅意思就係。係啊，你係阿仔你做㗎啦。咁阿仔就望住佢，咁你又要做偶像俾人擺？咁咧，佢老豆就拉埋佢一邊。我哋而家住喺吾珥地啊，佢係祭司嚟㗎。如果我唔咁做咧，我哋全家都冇命啊。所以佢喺一個 culture 度咧，係一個外邦文化嘅 culture。好，我哋話點樣學信心啊？第一點，從亞伯拉罕嘅起點學，佢係喺困難中出嚟㗎，喺最困難度開始佢嘅人生，喺嗰刻佢已經相信耶和華啦。OK， 嗱，記住呢個第一點，咩叫做信啊？從亞伯拉罕身上學。好，咁啊，第二點咧，我哋就睇啦，係佢人生一個轉捩點啦。由於佢喺嗰個偶像崇拜嘅地方，耶和華同佢講。耶和華對亞伯蘭話：你要離開本地本族父家，往我所要指示你嘅地去。我要叫你成為大國。佢當時冇仔喎，當時佢老婆一路都係冇仔喎，並且已經過咗生仔嘅年期喎，即係話月經斷咗咯。我必賜福俾你，叫你嘅名為大，也要叫別人得福。為你祝福嘅，我必祝福佢；咒詛你嘅，我必咒詛佢。地上嘅萬族都因你得福。我哋咩人啊？我哋咩人啊？你係咩人都唔知啊？你咁迷惑嘅？你係咩人啊？你都識話加拿大人啦，係咪？如果你唔夠膽講嗰樣，咁萬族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你係中國人得福，你係加拿大人。雖然輸波啫，得福係嘛？你明唔明白啊？記住喎，嗱，呢個係神俾佢應許。好啦，佢要離開吾珥，因為叫佢離開本族本地父家嘛。就係乜嘢？就係切斷晒佢個關係。咩叫祝福？祝福就係睇重你。咩叫咒詛？咒詛就係睇唔起你。留意下，佢俾亞伯拉罕一個咩應許啊？當時佢都係好困苦喎。點講啊？祝福你嘅人，我祝福佢；咒詛你嘅人，即係睇得起你嘅人，我睇得起佢；嗰啲睇唔起你嘅人，我都睇唔起佢。I will bless those who bless you, and whoever curses you, I will curse。好勁嘅，好，各位星期一使唔使返工啊？你係咪亞伯拉罕後裔啊？係咪啊？係啊嘛，你信就係亞伯拉罕後裔，你跟佢噶嘛。所以星期一返工挺身昂首。如果你老細嚼你，你就講嚟聽，你小心啲啊！神祝福嗰啲祝福我嘅人，咒詛嗰啲咒詛我嘅人，你醒定啲啊！睇唔睇到呢句啊？不過你夠唔夠膽講啊？嚇！咁呢個就係亞伯拉罕從神 get 到乜嘢？好，咁正啦，係咪啊？啊，點知呢個靈性旅程剛剛開始咋？God did not show him the whole plan。成個計劃佢唔知嘅，佢去邊都唔知嘅。去啊，一去，哦，你要離開本地本族父家嘛 ，leave his home，leave his relatives， 而最重要就係 leave his security。你係離開埋你嗰種安全嘅區域啊？點解啊？你諗下3500年嘅人點樣先生存到啊？你唔夠馬騮爬樹快，你唔夠跑得快，你唔夠獅子大力，你唔夠熊人大力，你點生存到啊？人點生存到啊？
喂，人點生存到啊？係啦，群居聚居，我哋走埋一齊啊嘛。咁而家我呼召你離開本地本族父家，係離開你個群體喎。一個人落單係好容易冇命㗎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所以我哋中國人去到邊度都有一個 China Town， 就係要點啊？聚埋一齊啊嘛！哇！你知唔知30年前我嚟到 China Town， 大部分都係講海產㗎。我哋唔知啦，係咪？而家啲海產都俾人重擊咗啦，係咪？都冇晒啦，就係咁。喂，你唔聚居唔得㗎。咁而家你就係離開喎。喂，我離開親族，如果我離開香港，我移民去邊啊？澳洲、英國、美國、加拿大仲 OK。唔妥，我哋翻轉頭，我哋叫呢啲叫做回流啫嘛。而家都唔知幾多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唔係去英美澳加，你去咩啊？去柬埔寨，你去委內瑞拉，你去蘇丹，仲停晒香港嘅戶口。哦，你大姐啊，你冇咗你嘅保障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離開地域，離開自己嘅守護者 ，Gods were seen as protectors of specific territories。嗱，古代係咁諗嘅。雅典有雅典嘅神，史巴特有史巴特嘅神。埃及有埃及嘅神，咁吾爾即係伊拉克有吾爾嘅神。喂，我哋香港人都咁睇噶。香港拜黃大仙，台灣咧就拜同媽祖噶嘛。所以每一個神有地域噶。所以當你喺香港拜黃大仙，你去到台灣咧，黃大仙就無能為力噶咯。咁你喺吾爾拜緊吾爾神，你離開本地本族父家去迦南喎。你諗下，你離開咗你原本嘅神明，即係3500年嘅思想，一離開咗，嗱冇晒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係佢一個好強烈嘅掙扎。你要信耶和華呼召得你，佢一定會帶領保守你。所以第二個階段啊，咩叫 faith 咧？亞伯蘭展現出嚟嘅就係 trust and obedience。唔係淨係信任咯，係完全跟住行噶。好啦，第三階段啦，佢一行會點啊？呢個呼召幾正係咪？將你成為大國，祝福你，我祝福佢；咒咗你嘅，我咒咗佢，正唔正啊？哇！成為一個大嘅國度，有地有人民，嚇點知佢一去到迦南地，有咩發生啊？由吾爾去到哈蘭，由哈蘭再落去迦南地，有咩發生啊？俾你諗翻，你試想下，3500年嘅人，你喺吾爾被呼召離開本地本族父家，往我指示你去嘅地方，一去到迦南，你斷估耶和華係迦南地嘅神啊嘛？你斷估耶和華係迦南地嘅神啊嘛？點知去到？因為神呼召你去嗰度啊嘛，而今日我哋都話噶，以色列係上主的地啊嘛 ，the land of the Lord。點知去到發現根本冇人識耶和華噶，我睇勻都冇座廟喺度噶。點解有廟啊？廟係神住嘅地方啊嘛，亦都我哋敬拜神嘅地方。喂，冇人識耶和華，冇人拜佢 ，Is it the land of the Lord？呢個真係上主嘅地咩？哇，好大嘅疑惑嚟嘅，真係嘅，好奇噶。所以佢一種好大嘅失落噶，你可以想象。嗱，信心喺呢度睇到咩叫信心？係從呢啲經歷睇。好似有朋友叫你，喂，你嚟哥倫比亞啦，唔怕，我喺當地好有力噶，一定照到你。點知你去到之後發現佢，哇，乜鬼都冇嘅，草民一個，佢仲喺度捱生捱死做石 Q 嘅啫。你驚唔驚啊？咁而家亞伯蘭去到就係嘅，去到嗰度啊，亞伯蘭見到完全唔識敬拜神，佢仲要自己嗱，呢個咧就係迦南嘅入口嚟嘅。呢張相我影噶嚇，咁就喺迦南北部，佢係進入佢迦南嗰度，咁啊遷徙去到，佢仲要為耶和華咧建一座壇，咁啊佢喺嗰度咧就建壇嚟敬拜神啦。Abraham built an altar to the Lord。好，你去到已經 shock 噶啦，因為原來冇人識
耶和華，你自己建壇敬拜唔緊要。你知唔知道亞伯拉罕一踏入迦南之後，第一件事係咩啊？讀經，饑荒啊！喂，你呼召我嚟迦南，你係迦南地嘅主啊嘛，嚟到冇得食喎，我不如翻去唔嘢。嗱，呢個好疏噶，以至到佢冇得食要點啊？走落，頭先我哋喺地圖，佢走落去埃及揾食，爭啲連老婆都冇埋，因為佢老婆太靚。話你冇見過一個70歲嘅阿婆好靚，俾人哋捉咗我哋做呢個王妃啊！即係呢個撒萊就係咁啦嚇。所以你知唔知跟從亞伯拉罕嘅人咧，即係嗰啲女士啊，聖經話就好似撒拉咁噶。你想唔想？唔使買咁多 cream 茶嘅喎嚇，70歲都有人搶嘅喎嚇。咁啊就係撒拉嘅情況。哇！即係話一去到饑荒，即係我做牧師好多年㗎啦，見過唔少人一帶佢決志，即刻失業喎。死唔死？係我同師母就面青，喂，快啲為佢代禱啦！即係好做唔做？即係點解一決志佢都嚟咗可能幾個月都唔信，一決志咁第日翻去原來就失業。我同阿師母面青，話快啲搏命為佢祈禱。佢經唔經得過呢樣咧？亞伯拉罕去到迦南饑荒啊！好，跟住咧耶和華從75歲呼召佢話：我要使你成為大國啊嘛！仔都冇點做大國啊！咁所以第一件事做大國家一定要生仔先啦，係咪？75歲起程，99歲未有仔 ，20 years 20年啦 ，in Canaan 響呢個迦南地 ，no land no heir and a barren wife， 生唔到仔嘅。100歲啦 ，finally got a son， 100歲生到個仔，跟住咧 ，you got to sacrifice him， 唔該你將佢獻祭。100歲先至生到個仔，25年後應許實現，然之後仲要獻俾上帝。你點？嗱，咩叫信心？亞伯蘭就注釋咩叫信心。頭先羅馬書點講啊？佢信使冇變有，生唔到仔變咗生到仔，死人復活嘅神，我燒咗阿仔，跟住阿仔都會復活。就咁講冇用噶，你睇件事蹟，你先知道亞伯蘭點樣表達自己啊。The God who gives life to the dead and calls into being things that were not。所以我哋發現經過啲3重嘅考驗啊，由佢嘅成長，由佢被呼召去到迦南，由佢響迦南嘅經驗，我哋就發現佢注釋咗乜嘢叫做真正嘅信心。如果你話信心值9分、值10分、值100分，你要學亞伯蘭嘅學乜嘢？呢個就係 journey of faith 啦。由開始嘅時候，你知道我哋叫做認知的信心，去到你認信，我哋叫做情感的信心，即係你認同咗啦，你試下嚟做啦，到最尾 conviction， 一個認定嘅信心。所以信心嘅歷程，認知、認同、認信、認定，行到最尾唔變噶啦。The journey of faith begins with believing God and grows into commitment and loyalty。成個人忠誠跟。所以喺基督教講到信心嘅最高境界係認定啊，即係我深信我交俾佢嘅必能夠成全，見到乜嘢都唔搖動啊。好簡單，所以信心唔係淨喺個頭腦度咯。係一定要行，一定要 follow。你又唔一定搞得明晒嘅，因為要明嘢係極難啊。不過你跟住做，你信得過佢。大概咧，即係20年前咧，我嘅心臟都同大家分享過呢種叫偷停啊，即係把脈7下，佢又停一下咁樣嚇。咁於是就見個心臟科醫生啦，咁啊驗咗幾個 major 嘅 test， 到最尾咧，佢就話大概咁啦，黎生咁嗰個。好好啊，執事佢驗完咧唔收我錢，我都好感激。佢就話咧，你喺個心臟下邊有3條冠心血管，其中一條咧你有少少嘅硬化。佢望一望我個樣，睇你呢個年紀咧係正常嘅嚇，即係你都有少少硬化係正常嘅。你可以食藥，你可以唔食，你 mon 住就得㗎啦。咁我話冇嘢㗎，冇嘢係咁去得㗎啦。
咁我真係有時個心少少翳住嘅，係得噶啦，你翻去啦。咁你翻去定唔翻去？嚇？醫生唔係啊，咁啊好啦，翻去啦。咁翻去之後咧，就一翻咗去就20年咯。咁20年咧，最近咧又發現又係喎，突然間心揦下，一揦嗰下摸落去，7下停一下嘅喎。咁於是咧又喺呢度揾醫生啦。咁呢度揾醫生咧，嗰個醫生就叫我陀個叫 Holter 嘅嗰啲叫做咩監察器啦。咁啊拎啲膠布貼晒喺個身度嘅，就係24小時。咁我哋有個朋友喺度都有嚟聚會嘅，佢同我講：冇鬼用嗰啲，我貼過3次啦，貼到成身都係，3次都冇用嘅咁嚇。咁我唔理咁多啦，咁啊走去試咯。咁完咗之後，因為有時我心會揦住有啲唔舒服，咁如果揦住唔舒服一出現咧，佢就會驗到啲嘢。咁嗰日冇喎，咁又拎翻去，佢要成個禮拜話出嗰啲心電圖嘅嘢。咁啊醫生打電話嚟就話，佢話你係有啲事，因為我發現咧最低嗰個心跳咧去到32下，冇乜反應。一般係幾多啊？一般72啊嘛嚇，一般72，佢跳到32。咁啊突然間其實冇嘢嘅喎，都係睇片嘅啫喎，即係睇下啲 video。睇 video 應該緊張嘅，點會睇 video 睇到跌到32嘅咧？即係可能嗰啲 video 可能好悶都未定啦。即係因為佢要我寫個 log 嘅，寫完之後俾佢睇。佢話係咁啦。咁佢問咗我幾個問題嘅。你揦住嗰陣時有冇飆冷汗？冇。咁揦住嘅咩會唔會呼吸唔到？冇。你冇。佢問咗幾個問題，哇！嗰啲好嚴重嘅。其實佢問嗰啲咧，我估一出現嗰啲就跌緊地死嗰啲嚟嘅。咁有冇咪冇啦？咁啊冇就 OK 啦咁樣嚇。咁你有就再嚟啦咁嚇。你有就再嚟啦咁樣。咁我問你，作為一個即係點講啊？一個草民啊，即係一個專業嘅醫生同你咁講，有事你一嚟啦，咁你點咧？我哋一竅不通喎。於是你點啊？係咯，就係咁啦嚇。咁啊跟住佢咯。信心你嗰啲都係類似。而家我哋講緊仲有醫生嘅喎。而家我哋講緊我哋信嘅係全能嘅上帝。所以神呼召亞伯拉罕，你要離開本地本族父家，往我差你去嘅地方去。我要使你成為大國，係咪？天下嘅人因你得福，祝福你嘅我祝福佢，咒咗你嘅我咒咗佢。亞伯拉罕跟住做，佢未必好明噶。希伯來書直頭話佢出去嘅時候，佢面都未知啊。所以係 step by step 咁樣神嚟引導佢嘅。咁所以你留意下，響頭先我哋讀羅馬書度，點解我話蓋棺定論咧？佢就係咁。亞伯拉罕所信嘅係叫那死人復活，使冇變有嘅神。他在無可指望的時候，因信仍有指望。哇，真係好厲害啊！所以我嘅題目就係faith is more than belief， 唔係簡簡單單我頭腦相信咯，係咪？係話 I trust, I obey, even when I do not fully understand。呢個就係聖經講緊嘅信，亞伯拉罕嘅信。我想請敬拜隊上嚟啊！嗱，你諗下 date back 翻3500年，如果亞伯拉罕淨係保留住自己對神明嘅理解，係咪？咁你諗下，佢信嘅神就俾佢自己嘅思想困住喺個 box 度。He limit God in a box。佢永遠唔知耶和華係全地嘅主啊！佢只係知道原來耶和華係地域神啊，太細啦，太神。Your God is too little， 太細啦，唔得啦。如果佢按照自己嘅想法，佢會向神埋怨。如果佢按照自己嘅經驗，佢離開咗耶和華，咁佢嘅信仰同拜偶像就冇分別噶啦。就係因為佢 trust、obey、commit， 話佢就經歷咗咩叫信。今日弟兄姊妹，我哋響3500年後，我哋都可以成為亞伯拉罕嘅後裔，學習佢嘅信。響幾時學習信啊？響我哋潦倒嘅時候，響我哋低谷嘅時候，響我哋好艱難嘅時候，諗翻起亞伯拉罕，諗翻起亞伯拉罕，同我一齊閉上眼睛啊，深深吸一口氣，聽聽敬拜隊唱呢首嘅詩歌，我哋又反思下亞伯拉罕嘅信心啊！
可只有你許可，要讓祝福漫過，至死痛楚，要將生命加多。你破碎我一切，卻換上更多恩惠，榮耀路徑必有淚涕。誰肯放棄自救，才將救恩識透？葡萄被壓才得釋放，換出新酒。人生到了絕處，才知道愛的深處，才能承載神恩豐滿傾注。弟兄姊妹，人生係咩啊？一定有四季嘅喎，春夏秋冬，起起伏伏，高高低低，成功失敗，喜悅同埋悲傷，一定係咁樣交織而嚟嘅。亞伯拉罕嘅信展示咗一幅圖畫俾我哋睇到，即係話我哋響人生嘅低點，即係話我哋遇到重重挫折，即係話我哋響困難中，我哋嘅眼睛仍然可以向上望。嗰一度，我哋有經驗到咩叫真正嘅信。我哋話將我哋自己交託俾愛我哋嘅主。順境嘅時候好容易講，響逆境嘅時候咧，響度掙扎舔下嘅時候，我哋仲能唔能夠咁祈禱咧？當我哋響低谷嘅時候，我哋都能夠咁樣嘅禱告，一下子我哋就進入咗亞伯拉罕嘅信心裏邊啦。而家大家可以喺度生活咁美麗嘅天氣嚟敬拜，我哋對於聖經嘅真理，對耶和華，我哋認知，我哋認同。喺我哋唱歌、我哋祈禱嘅時候，我哋同弟兄姊妹分組分享嘅時候，我哋可以認信。但係只有經過艱難，我哋卻係不屈不撓，靠住呢個信念向前走，我哋先至能夠認定我哋嗰位主。去到嗰刻，我哋嘅信心就升華到某一個境地。呢個就係聖經要帶領我哋去嗰度。同我一齊深深吸一口氣啊！未來嘅日子點，我哋唔確定㗎，有時會跌得都幾淒涼。喺嗰刻，你更加需要信心。而家就向主祈求啊！主讓我相信你，唔單止響頭腦、響情感、響成個意志度，堅定咁樣相信你。阿們。風浪嚟，挫折嚟，我唔後退，因為我信你，因為我信你。阿們，阿們。親愛的天父，我哋多謝讚美你，真係你響3500年前已經 set 咗一個 example 俾我哋跟住佢行。係啊，當我哋有時覺得好艱難嘅時候，我哋睇翻一個有血有肉、真真實實嘅歷史人物，佢行過一段乜嘢嘅靈性嘅旅程，我哋可以學佢，可以跟佢。我真係相信亞伯拉罕其實有好多點佢都有懷疑，有好多點佢都好痛苦，有好多點佢嘅心裏邊都喺度咦哦，不過佢最尾選擇咗跟從，就係咁成就咗佢嘅生命。親愛主啊，我哋遇見風浪、遇見危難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咁啊，心動盪不安。但係主俾我嘅心深深同你連結，幾時都宣告耶和華咧，我嘅主耶穌基督咧，我生命嘅主，我要跟你，並且跟從到底。明唔明？我深深相信，親愛主，我哋有呢個立志，就能夠經歷到聖靈充滿，聖靈就俾力量我哋，俾意志我哋繼續緊緊咁跟從你。一跟到底，
多謝主。主啊，我哋都有個願望，就係當我哋離開呢個世界，我哋回頭睇自己，為自己做翻個蓋棺定論嘅時候，我哋都能夠講，這是一個一生信靠耶穌基督的人。阿們，阿們。上次我哋再次獻上感謝，但願我哋喺呢個好平靜、好順境嘅時候嚟敬拜你嘅時候，你嘅道就打入我哋嘅內心，建立起我哋嘅生命，以致我哋變得非常嘅強健、健康、有力量。我哋多謝你，聽我哋同心祈禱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。Amen。阿們，阿們。